我覺得今日好開心啦，因為劉佩恒做，sorry，你係咪女配角啊？哦，OK，今日唔會出聲，因為我唔係主角。你終於知啦，其實從來都係我啊，主角係啊，好開心啦！陳導演好賞識我嘅演技啦，咁同埋佢睇到我好 feminine 嘅一面。其實我平時自己都會收得好埋啦呢一面，咁但係我今次為咗呢個 MV 係完全冇底線演出啦，咁當中有好多激情啊、裸露嘅畫面啦。其實我哋 cut 晒嘅，我哋有拍，但我哋 cut 晒啦，因為我都知道你嘅咖啡豆其實係世界各地同埋咩 age 都有，咁所以我好開心我體驗咗拍呢啲床戲，但係又剪晒咯，好中意啊！我發覺對住 Jeffrey 已經去到一個真係對住我細佬嘅感覺咧，原來我對你係毫無心動可言，我覺得呢樣係好震驚咯！即係原來食開魚翅真係會關嘅喎，哇！真係而家見到魚翅咧擺成碟擺喺度咧，就冇 feel 喎，原來會。唔係我收咗啫，你收咗，你俾個魚翅樣啊！咁你而家，我對住你咧就會有種係親情出咗嚟。我見到你有望表姑姐嘅眼神。係咯，今次好開心，多謝佢哋合作。其實你哋呢個 MV 係愛情喎，你哋講到咁樣，仲會唔會有人想睇？唔係，但我哋本身係親情，但係最後演出嚟，如果有令到你有愛情嘅感覺，唔係亂倫，而係即係個演技嘅挑戰。我覺得今日其實真係最好演嘅係最佳女配角。一日你恰如其分啦，做得。你都係配角，你都做得好好啊。係我襯你襯得好好，我唔出聲，全程冇出過聲。今日冇請收音，你知㗎嘛？係嘛？你拍咗嚟，你佢以為自己要咪嘴要唱歌。其實你同 Albert 對戲有冇尷尬？因為我覺得 Albert 其實佢有少少咧半真做嘅。我啲頭髮咧，佢係個樣有少少係啲投入嘅。我驚佢沉嘅，拍完呢個之後，我以為佢演技好咧，係本色演。等下先，導演叫嘅係啊。我哋做多次啊！